黐住個嘴。豬嘴喎。我玩咬食嘅今日。定晒啦，冇反應啦而家。冇教啦。誒唔係啊！偷睇。你以為佢瞓覺嘅時候佢就擘大隻眼啊？唔係，其實佢喺度偷睇。我成日見到好得意嘅。等你先。衝得太大個頭咧？咁使？唔使。哦，咁你冇只得唔得啊？我又唔擰過嚟呢邊。佢都唔定，而家又偷睇啦。哇！隻眼真係好大啊！你望到佢擘大咩？有啊，頭先擘大之後行翻。佢隻耳仔都係似佢㗎，你睇幾大隻耳珠？係喎。我哋冇耳珠嘅呢啲。係啊，我哋冇耳珠㗎。下邊呢位似我，個嘴型。呀，個嘴同個鼻啊嘛。或者佢唔會掗手掗腳嘅？呀！我成隻手揚起嚟咁樣。啊！你睇隔離嗰個，佢掗擺明係醒緊咯。個嘴啊！大佬花到咁實，你睇下花得幾實？想喐隻手都喐唔到啊！其實喐緊嘅，可能喺度掙扎緊啊！佢有時唔係㗎，佢有時舉住手瞓㗎。好慘個樣你啊！笑，我仲笑你喺度。唉，真係俾激死！我覺得佢喺度發緊夢。邊仔咁多表情？大家這個